邪惡，相爭武林自尊。情仇怨揮寶劍，武林浩劫天翻地亂。歸天地級，震驚武林，迷中無任何共取勝。誓要伸張正義，血海翻波很難平，劃分邪正。冇啊！3、4丈之內乜都睇唔到啊！大家聽住，九連山係窮山惡水，霧入面可能要懸崖斷路，等會係先行開路。方丈，有馬蹄兵啊！空空回聲，只有幾多匹？解密。未必係馬賊啊！為免誤會，將我哋門牌嘅旗號打出嚟。咩樣子？你哋嘅門牌仲揚旗？揚旗？兩個人揚咩旗啫？我哋兩個人係揚咩旗啫？你哋成隊人馬先講規矩啫。揚旗！開睇啦！嚟緊啦！問清楚先，唔好亂嚟啊！原來嵩山少林啊！原來係目不空洞派長官掌門，咁就放心啦。好彩少林派及時揚旗，呢度三不管。我哋雖然係武林中人，但係講到費事節外生枝。冇錯啦，嗌上嚟就無謂啦。呢兩位唔似貴派弟子喎。哦，呢位係點倉派掌門一陽指導長，嗰個係佢徒弟馬君武。點倉派？呢幾年喺武林中都好少聽到呢個門派。咁你哋參加武林大會，連旗都唔帶翻支嘅咩？唔係啦，師傅，我哋都整翻支旗嚟插下啦。俾人講兩句就動搖，唔係動搖啊！揾咩嚟做旗先得㗎？不能夠太低調啊嘛！喺個包袱嗰度搣塊布出嚟。咁點樣寫啊？血啊！用血比較誠意啲，會唔會太血腥啊？唔會嘅。喂，你做乜嘢啊？做咩你？嚇！你話用呢個血嚟寫嘛？我幾時話用我自己嘅血啊？嗱，唔好喺人面前啊！失禮人哋啊！呢個戒出嚟真係。長官掌門，我哋就係趕路線啦。好，唔好浪費時間，走路。嗱，你自己睇下啦，人哋咁多人，我哋得兩丁友，點同人平起平坐啫？唔坐都要坐噶。呢次武林大會係官府舉辦嘅，武林咁多恩怨啊，就因為勢力範圍唔清楚，所以先至召集九大門派劃清界線。我哋唔去開會啊，連山頭都冇埋啊！我都唔明你點解要咁辛苦嚟維持住呢個門派。我哋闊蒼山連樹都零舍細棵過人嘅，一於飛鴿傳書翻去解散翻師弟，出嚟賣藝又好，做鏢師又好，人哋話晒都有家室噶嘛，冇話要人哋咁困身啦係嘛？做人啊，唔好咁悲觀，凡事往好處諗，次次咪淨係得我一個人喺度諗。喂，你未做獎明之前借落啲銀兩啦，還翻嚟先啦。萬一你連山頭都霸唔到嗰陣，逼咗佢兩師徒要出嚟各自闖蕩江湖搵兩餐，江湖太大未必撞到，耕田咪好咯，學咩藝咧？你講緊未啊？有冇邊個叫你做師傅？真係忠言逆耳嘅真係。喂，未講完。大哥，睇下上面咩嚟㗎？冇睇錯吧？咁大一住屋嘅，好似有人喎！有人。追嗰隻鶴，睇下我都唔制，等埋我追我！衰馬，行啊，咪玩啊！人哋向前衝，你係打倒騰，係要同第啲馬唔同嘅。打啲水你飲下啦。隻馬唔行，個井又冇水，一早都嚟。停啲嚟啊！
似個選業選到喳喳聲嘅，得閒買啲嚟防下身先。一葉咩名堂？你就係企喺隻大雀嗰個？係啊，你係我第一個見到嘅人，我叫白雲飛，冇話俾人聽見過我啊！神啊，拜拜先。我哋冇同人講我見過你㗎，神仙葉。大家聽住，各大門派請將兵器收好，唔好亮出嚟，以免大家產生誤會。記住今次武林大會口號：武林一家，齊保江湖。武林一家，齊保江湖。兄弟，齊保江湖啊！一家，齊保江湖。梗係啦，齊保江湖啊！喂，冇問我。誒，你知邊個人啊？開門，開門啊！上官掌門，你唔可以喺度主席噶噃。會幕，費事俾人落局。做事嘅事，我哋自己負責。大頭問，開喎。係。威武啊！威武啊！佢哋話我點將派冇房喎。唔係啩？我哋兩個人都冇房。佢話人多先有房啊，所有房俾晒大門派先啊。喂，師傅啊，我好攰喎，孭咗成日嘢，睇你㗎。因為佢哋上路帶咁多書先嚟，而家上機考試啊。我今次同你出嚟啊，先知道我哋咁冇地位。你呢個做掌門啊，認真失威啊！係啦，唔好廢話連篇啊！去揾主辦人商量下，喺度等我。真係托慘都唔識轉駁嘅。上下一位床下底。咁大個人食，喂，高手啊！你踩咗乜論語啊？喂，中庸地鬆。品君侯，點蒼派嘅掌門有事求見。請佢入嚟。呢位大會嘅主持人，堅文18K嘅曹洪曹大人。曹大人，道長你好，在下一陽子，我即刻叫人同你安排地方休息，咁你放心啦。老家。係，準備。呢個係各大門派劃分勢力嘅地盤，點蒼派喺呢度。我知佢。天龍幫係天龍幫。佢哋係而家武林上面新興嘅勢力，幫主叫做蘇鵬海。佢哋最厲害嘅武器就係錢，好多門派嘅弟子都俾佢哋收買咗。佢哋地盤擴大得最快，所以各大門派都當天龍幫係眼中釘。哇！咁多釘掹都掹唔晒。武林一亂，受苦嘅就係百姓。如果呢次談判失敗，武林就會變得比以前更加腥風血雨。點蒼派既然係一個小山頭，放得低嘅最好就離開呢度。埋喺度。喂，行開啊！你冇位嘅咩？呢度有華山派噶嘛？我就滿晒針都插唔入。喂，飲杯。有位。女俠，如果唔介意嘅，借個位嚟歇下腳。我師傅一出嚟我就走噶啦，實在太攰。呢啲係山藥花葉，香唔香啊？俾本書添。哇！之後，姑娘，你好似唔記得着。好唔好睇啊？麻麻地好睇啫，我驚你冷親喎。唔會，你睇得咁過癮，俾我睇翻好應該。喂，大庭廣眾俾其他人睇到好肉酸喎。喂，
睇咗睇啊嘛，睇到咁啊！你隻手，哎，又睇到。各位大客請觀賞。哇！你邊度嚟㗎？仲咁得識？好啊！以後就揾機會遲啲追。點啊？唔好做心事啊！心事嘅就拉人。有邊個想同天龍幫寄怨嘅職官嚟啊？啊！你講到邊話？係啊！帶你出去打。好啊！讓開啊！讓開啊！大家嚟先。有個天龍幫作隊，班死你！死未？對面邊啲人先睇下，紅色、藍色、黃色、綠色，我真擒你唔到，係到。阿神，你咪三分人識上大雄，你武功咁渣，等我教你五行迷蹤步。腳踏兩儀，金木為肩。東武九篇據水中，入咗步裏邊啊！哇，嚟緊啦！身在乾坤，衣短堪離，玄龍勿用火騰空。撞啦喎！又撞啦喎！我知啊，真係撞啊！小玩萬丈歸元，土聯經緯，五行幻化布迷蹤。點解錯？咪益佢啊！翻嚟，學識未啊？學識咩未啊？師傅，你起埋啲咁嘅嘢啊？你知唔知我掩護防緊你啊？錯口啫！天龍幫拉人啊！企喺度！哼！我以為你哋身為武林中人就可以唔守王法，我哋燕雲18騎成隊軍隊喺度，邊個搞事鎖邊個。大膽！咁威風，仲使乜等啊？而家就拉我。你無恥！哇！呢招幾難拆喎！玉簫仙子，你大哥係堂堂天龍幫嘅幫主，你喺大庭廣眾之下咁放肆，會令佢好冇面嘅喎。哼，你驚啫啩？真係無能！你啲男人啊，俾機會你嗰陣就扮唔要，唔理你啦就苦苦哀求，真係麻煩。同意嗎，大俠？包括你都係啊，大哥。嗬。幫主，大小姐又喺出邊搞事啊！佢又做咩？佢除晒上身啲衫啊！咁好唔好睇？由得佢。如果邊個敢掂我個妹，我閹咗佢，然後挖佢個眼珠出嚟，再斬斷埋佢手腳。日邊個仲敢睇？蘇鵬海，當俾面個曹洪，唔好節外生枝。聽日喺武林大會再講。今晚二郎曹洪，你以前喺武林功夫麻麻，一啲江湖地位都冇，而家投靠朝廷做官又唔上唔落，所以在武林大會向朝廷搖頭擺尾，乘機立功。你呢種人一事無成，要面就算我俾你，你都冇本事攞。哼，
走。各位，我就住喺天字號房，係男人嘅就嚟揾我啦。呢度好複雜啊，我哋翻入房先。喂，師傅啊，間房似唔似正啊先？總之好舒適啊。嘿，做乜行咁遠㗎？柴房你係啦，哎呀，瞓得安安樂樂唔好咩？啊，住得太好啊，費事人妒忌啊嘛。咧是非又多。哇，越嚟越冇規冇矩喎你。玉簫仙子，白雲飛，睇咩啊？睇報咯。你喺嗰邊睇咩啊？睇顏料咯。哈！點解梁小盧忽然之間對染布發生咗興趣？一定係跟得你多學埋呢啲嘢。咦？咁多銀兩嘅？又話我哋古裝山平時收成錢係曹大人搞到借俾我哋轉行做生意嘅。原來係轉行做生意？你同佢好熟啊？佢想借錢俾你？唔係，我覺得我老實啫。老實？你老實？曹大人話：佢話江湖好似大染缸咁樣，正路嘅人咧就唔應該喺呢個染缸裏面嘅。嗱，呢次武林大會係嚟談判噶嘛？嗱，我點倉派門派又咁細，人丁又咁單薄，想揸唔嚟啦？你話係咪啦？唔出嚟見識過，嗱，都唔知我哋咁冇面。但係如果我哋唔出嚟江湖行走下嘅話咧，就睇唔到咁多吸引人嘅嘢。當年我師傅帶我出嚟闖蕩江湖嘅時候，我都係咁樣諗啊。結果係點樣啫？你想得到嘅越多咧，你同我爭嘅嘢咧可能更加多。喂，我係師傅，唔好下用師傅嚟壓我。而家講大家擺架子係嘛？好，而家你係師傅定我師傅咧？我沖個涼，然後翻去擴張3位生意做，世界都逃避。小姐，天龍幫嘅飛鴿傳書話騎學嘅人已經喺九州府出現。係啊係啊，仲唔行？換緊衫啊！我喺天字號房，邊個係男人嘅就嚟揾我啦。仲唔行？生意佬，你叫我啊？喂，師傅啊，人哋食緊飯，我哋走唔係幾好意思啩？傻嘅，家家依排兩啖嚟，人哋冇預我2個噶，冇預都唔理咁多啦，肚餓啊嘛。我都係啊。各位高手，天龍幫已經喺1個時辰之前撤出咗九州府啦。為咗防止有人喺水井同廚房裏面落毒，各位小心戒備，緊守自己嘅崗位。就係嗰個唔着褲嘅女人嗰邊，9大門派齊實怕咩啫？係啊，江湖險惡啊嘛，有咩喐係咁緊張噶啦，所以話你冇乜見識。執齊行李走。師傅啊，啲眼神有得控訴性。一樣似，你哋執埋包袱。係咪想偷偷地離開九州府啊？係啊，唔係，我啊打算轉行，我諗住同我徒弟咧翻去擴張室搞生意做啫。乜你唔係嚟開武林大會嘅咩？點解忽然間轉行啊？係咪天龍幫收買咗你啊？天龍幫唔拉更嘅，要收買唔使收買嗰啲咁細嘅門派啊！一定係啲大啲有名啲嘢乜話，冇錯，勇者無懼。大家聽我。呢隻係嗰邊嚟㗎。蝙蝠走！天龍幫嘅蝙蝠有毒㗎，快啲走啊！走啊！幫我毒蝙蝠啊！走返2步啊，師傅！走緊啊！揸門啊！
咗手快，打死咗2隻。哇！死得人多，攞啲藥出嚟。方丈，阿扶用我師傅。方丈，你睇其他人。哦，啲藥冇用。白雲飛，曹空，係你叫我哋開武林大會嘅，而家9大門派人都中毒，係咪你串通天龍幫你害我哋？我哋都有人中毒，如果係我哋害你嘅，我哋點會留喺度啊？你梗係留喺度啦！你唔驚你識穿同天龍幫串埋？你講咩啊？到時啊，我呢個邊度同交代啊？大家唔好嘈啦！而家殺咗都冇用噶，而家咁多人中咗毒，救咗人先啊！軍武，軍武，咁好膽，自己走先。報告幫主，我哋嘅蝙蝠陣已經全軍覆沒啦。係咩人做？唔係人，係一隻巨殼啊！藍小蝶想揾嗰隻巨殼，果然真有其事。仲有白雲飛，白雲飛，係揾我幫手戒蝙蝠毒啊！呢本咩書嚟㗎？天下奇醫《本草綱錄》歸元秘笈。歸元秘笈，冇理由未睇過。做咩？出咗火啦！捉住個雞仔！冇打！你哋記住武林係一家。唔聽話係嘛？揮陀履歷少問之，背負大身過稻田，栽花直茶南山下，夜看北斗用風眠。武林一家，唔係自吹查實咁蠢係嘛？唔打都得，隨便鎖佢，鎖我鎖你先啊！喂，我嚟啦！萬丈歸元，武林經緯，行辦法報迷蹤。師傅，我而家揾解藥翻嚟，你點樣去揾啊？俾啲拜二寶個高人會帶我去噶啦。唔關我哋事。唔使咁迷茫，琴晚你就知噶啦。喂，唔好俾佢哋自相殘殺啦，唔係揾到解藥翻嚟個個瓜晒，咁咪嘥氣。嘿，喂，軍武，仙劍。出埋我哋！喂，你冇掹晒我隻殼啲毛啊！喂，呢啲咁嘅雀點控制㗎？隨便吹下口哨咪得咯。我教你控制隻殼啦。唔使啦，我好少騎啲咁高級嘅嘢嘅。喂，小心啊！點停啊？你放開兩隻手咪可以停咯。放手？咁我攬住你㗎喎。睇啊！原來有朋友係咁好㗎喎。你講咩話？冇啊！我由細到大都喺山上邊，除咗我師傅之外，我咩人都未見過㗎。哇，咁逍遙，咁你咪冇煩惱？哇，你太幸福啦！係咩？我都唔知嘅。你師傅冇話你知嘅咩？你做咩啊？上次你錫過我啊嘛，咁我咪錫翻你咯。吓？咁我錫你，你又錫我咯？咁我又錫你，你咪又錫。到啦。吓？好咯。我同你一齊落去。啊，咁高！潛龍勿用火騰空。
喂，白雲飛啊，呢度好似冇棵嘢似樣嘅喎，得啲咁嘅框啫喎，棵嘢究竟點樣樣㗎？唔係一棵棵，係一隻隻。我哋揾緊千年火龜啊！龜唔係喺水嘅咩？嗰啲龜解唔到毒噶。啊，圓玉喺上邊，冇理由揾唔到個蹤跡噶噃。龜係佢咁高啊，邊處會睇到啲龜啊？哇！況且呢度咁辣，龜都熟啦係嘛？我諗我要用音波功逼佢出嚟。係啦。誒，不如你翻上先啦。翻上去？記住唔好攬住佢條頸喎。曉啦。嚟去啊！小心啊！你唔係藍海平，我師傅冇嚟到噃，咁你一定係白雲飛。咁多年嚟，我冇出過江湖見過人，你點知道我個名㗎？我知咗你個名20幾年，咁你係？誒，個龜膽！想攞翻個龜膽，叫藍海平嚟揾我啊！你仲知道我啲乜嘢？一切！嗰個邊個嚟㗎？唔知，不過佢知道我好多嘢。熟人。嗰頭有隻船喎，佢唔知會唔會喺度咧？喺度等我。喂！仙鶴已隨雲影了，神針猶帶月光寒。白雲飛，如果你係一個有血性嘅人，就喺我亡母靈前跪低叩頭。你引我嚟呢度，都係時候講俾我知你係邊個。我叫藍小蝶。藍小蝶，佢連我個名都冇話俾你聽。佢對你實在太好啦！25年前，藍海平就係為咗救你呢一個亡國嘅公主，抌低咗我同我娘親。呢25年嚟，
我兩母女歷盡艱苦，走進天涯海角，就係想揾翻呢一個拋妻棄女、背情背義騎學嘅人。我師父，你阿爹亡國，邊個國家？咁我係邊個？你係邊個？你真係不幸，原來係白紙一張，25年嚟都係一片空白。好，如果我白雲飛真係令到你家破人亡，我喺你亡母面前扣3個響頭。冇咁易！白雲飛，你以為扣3個響頭就可以抵消我哋25年嘅恩怨咩？哼，太便宜你啦！你欠我嘅，我要你今日還。好，咁點還啊？聽我彈一首曲，聽完之後你仲可以攞個龜膽翻去揚威立名，就係咁簡單。咁你彈啦。九州府，袁玉翻去南海峰揾師傅。你受咗重傷啊？千祈唔好俾人知。小姐。天龍幫主駕到！小心天龍幫啊！各位姐姐，你哋唔使驚，今日我蘇彭海嚟，係專程同藍小蝶姑娘去九州府探下嗰班九大門派。其後嘅人已經俾我打傷咗，武林盟主呢個位已經係你嘅囊中物啦。
藍姑娘，聽你把聲好似有啲唔精神，冇事。此人更衣，有所不便，請回。無禮！藍姑娘，玩下啫。九大門派嘅人，我冇興趣，所以我係唔會去九州府嘅。咁白雲飛呢？我查到佢去咗九州府，所以特登嚟請你去。藍姑娘，你咁避忌，唔通真係受咗傷？如果你真係夠膽嘅，咪即管嚟試下。通常男人試女人嘅，都不離係嗰啲嘢啫。放肆！我嘅老公，遠兵回旋走。簡直係雕蟲小技，仲拎出嚟獻醜，我哋小姐根本唔放在眼內。好，既然藍姑娘你真係冇事嘅，咁咪最好。好，如果白雲飛係喺九州府，我就跟你去。咁就請藍姑娘你上轎。小姐，對唔住，只怕春我冇能力同你一齊達成心願。唔好喊。自從我哋兩母女俾人拋棄咗之後，我就發誓唔會再喊。仙鶴已隨雲影渺，神針猶帶月光寒。方丈，你飆緊冷汗喎。你話你徒弟同個高人去攞解藥嚟救翻我哋，點解仲未翻嚟嘅？佢呃我哋咋？而家武林除咗我哋，仲邊度有高人啊？一陽知，你徒弟唔會翻嘅。你唞下仲好啦，我都親眼見住個高人同佢坐住隻大鳥一齊飛咗去。我徒弟唔會呃我嘅。喂，你走先啦！如果我徒弟翻唔到嚟，佢就會對付你哋噶。喂，仲有嘢未講完啊！你中嘅蝙蝠毒唔係咁深啊！你攞住呢塊神仙葉去頂住先，試下啦，含住你就知啦。冇呃你咧。點決定啊？而家我哋各大門派嘅弟子都喺度啦，我哋嘅師傅啊中晒毒。如果我哋呢班新晉聯手啊，武林就係我哋嘅。有冇咁容易啊？以我哋而家嘅實力啊，夠唔夠對付天龍幫啊？唔好理咁多啦，我哋首先咧要搞掂班老嘢，然後再同天龍幫談判。大家都為錢啫嘛，如果傾唔掂唔使驚啊！我哋九大門派弟子加埋有幾千人。我哋忘記咗點蒼牌，一陽子，加入我哋啦！真係天下烏鴉一樣，加入你哋不如加入天龍幫。咁清高，師傅，一陽子想教下各位掌門啲盟主智慧啊！各位掌門唔好俾人利用啊！多謝你救咗我都贊成你做武林盟主。千萬軍，在立即全隊軍隊入城，對付天龍幫嘅餘孽，其他門派鎖起晒佢，為者格殺馬論，準備。操控一陽子，方丈，估唔到你真係出賣我哋。上！操控，我救你一命，你做咩陷害我？一陽子，我喺度，你唔使驚佢哋噶。哎呀，唔好咁踩落我武林啊！
奇可嘅高人啦！嗱，唔係話我特登咁大聲講出嚟嚇大家。經過我哋雙劍合璧、連夜廝殺，喺冇鞋玩劇走嘅情況底下，終於俾我哋揾到個龜膽翻嚟救九大派嘅掌門人。咁就好啦。嗱，氣氛有啲唔對路，唔係3日前打女交嘛？唔係，廢話少講啦。而家最緊要咧就係請呢位高人出手幫各大派嘅掌門人解毒先。犀利！咩事啊？你嗰個曹洪啊，你小心佢啊！佢呢個人啊，城府好深噶，我爭啲俾害死佢。白雲飛，冇事嘅，冇事嘅，我勸下佢。小心啲啊，大家。唔係好肚啊！喂，你做咩啊？我俾藍小蝶嘅音波功震傷咗，如果要用龜膽醫佢哋，首先就要醫好我嘅內傷。吓？咁唔知大鐘班人知唔知你受咗傷咧？知唔知都好啦，打開第10頁啊！咁多層嘅，又係呢本嘢？萬軍先下手為強，如果俾九大門派解毒先，我哋就冇立足之地噶啦。搶龜膽，幾樣子搶龜膽啊！撳住我熱度，唔好理發生嘅事。好啊，冇爭啊！好彩，阿彌陀佛！冇搶啊！喺上邊啊！攞鑊先！中招！好啦！呢樣嘢冇你嚟啊！哇！天龍幫，天龍幫！你哋人齊啦，係嘛？一陽子，你揸住個鑊做咩？曹洪，呢個時候點都唔可以俾人知我哋內訌啊！蘇鵬海，我哋九大門派來自天南地北。大家傳藝各有一手，所以就想煮翻餐九大簋嚟互相品嘗一下啫。係咩？咁點解一邊煮餸一邊揸住啲刀刀劍劍啊？武林中人劍不離身，係要嚟防你哋嘅。一陽子，你鑊嘢好似食得噶咯，有冇預埋我啊？你就想啊？呢鑊嘢點都冇你份啊！大家請我食九大簋，食上菜。藍小蝶，佢都受咗傷，你快啲幫我療傷。九大門派唔係蘇鵬海嘅敵手。哦。有一個音波功啊！大家揞住耳仔，千祈唔好聽啊！白雲飛，出邊7個咁亂，你做咩匿埋呢樹唔出嚟幫手啊？吓！咁大聲啊，師傅！白雲飛佢受咗傷，唔可以俾出邊嗰班人知道噶嘛。我咪學佢吹笛，壓住出邊嗰班人，等可以療傷嘛。哦，咁等我吹笛，你同我療傷。吓？你識吹笛嘅咩？我唔識噶，不過你得我冇就唔得噶。吓？喂，師傅！我哋繼續療傷嘛。原來佢受咗傷，採陰補陽，吸納不吐。啊，記錯。歸元秘笈。
就係你隻奸狗！鬼鬼打！南海無極幻化，咦？唔知咩事咧？師父，南海平，白雲飛，跟我走。喂，你睇呢本？追，係，不冇走啊！哦，南海師父啊，你咪有個女叫藍小蝶㗎？藍小蝶，我一早就話你受咗傷，你又唔肯認，搞到而家咁。嚟，等我寫翻你。跟我走。你做咩？我唔使你救。小蝶，前面好似越嚟越荒蕪喎，咁啊冇定呢？喂，我哋而家咩方向啊？你當乜神啊？咁大霧我點知咩方向啫？捉住嗰兩個點蒼派嘅人，攞翻本歸元秘笈。啲埋嚟聲咁實，佢哋一定換咗馬。我哋都要換馬啦。我換你嗰隻，你換我嗰隻啊！弊家伙，越嚟越大霧，再咁走就唔知走咗去邊頭喎。呢班正係釣開鬼嚟嘅，追咗一日一夜，我哋啲馬已經就係冇力啦，遲早俾你追到噶啦。啊，師傅啊，呢本嘢點啊？搣開兩邊啊！哦，你又唔係咁搣啊！哇，出劍講聲話。咦，咁有乜分別啫？哦，咁即係等人執到咧，都唔知呢本係歸元秘笈，以為歸元。一人一半，分頭走啦！喺邊處見翻面？括裝山見啊！哦，喂，唔好為咗雞上咁多錢唔翻嚟見我啊！喂，師傅啊，保重你。咦！跑快啲啊，衰馬！哇！咁就玩完，真係冇癮。有緣無緣，有仇冇仇。有緣無緣，有仇報仇。你二無定鬼，我哋喺度噶。
係鬼，我就變成厲鬼報仇。我聽到你喺上面，就係咁吸你落嚟。喐彈手啊！後生仔嚟噶嘛，間骨都算唔錯。我係軍號嚟噶，我要拉你。我響度咁多年啦，淨係食埋啲蛇蟲鼠蟻啊，飛禽走獸啊咁，都好耐冇聞過生人嗰陣味啦。今日終於咧等到有人肉食啊，仲係做官嘅點？妖怪啊！妖怪啊！前輩，有冤報冤，有仇報仇啊！前輩嘅武功咁高，你到底係何方高人啊？你一定係俾人陷害先困咗喺度嘅。我同你一樣，都係俾人陷害先跌落嚟嘅。如果我死咗，你會開心啲嘅。我寧願死喺前輩手上。只可惜我唔係你嘅仇人，你嘅仇人仲喺江湖上面逍遙自在啊！我係祁連山大國子嘅主持，係我武功高，但係太信人。我大徒弟寧孔為咗想學我嘅般若神功，斬斷我雙腳，挖盲我雙眼，想逼我講出口訣，但係我唔肯。個反骨仔就將我韞喺個枯井下邊。前輩，我帶你出去揾個反骨仔報仇。你呃我啊！我冇啊！我唔信你。點你先信啊？前輩，食咗面前呢堆泥啊！快啲食啦！食啊嘛！食啊！大膽啲！好唔好味啊？好味，好味。你都幾聽話，你真係同我報仇？真地，我同你易過你緊骨啦！你一定好憎我噶啦！我要你憎恨所有嘅人，點解要響度鬥我？參見公主。點解當年你唔救你嘅家人？當年皇城失陷，我衝入宮中，床上有兩個細路，我手執兵器要殺出重圍，我只可以救到一個。咁我寧願你當年救嘅唔係我，唔使搞到藍小蝶漂泊咗20幾年，我欠佢嘅點還？神該死，師父。神當年亦都係一念之差，空懷私心。其實我係想救我個女出火海，請公主原諒。師父，快啲搵返藍小蝶，你唔可以再俾佢漂泊落去。我都唔希望佢好似我咁多年嚟喺我回憶裏面，所有嘅嘢都係空白。公主，
等我同你醫翻好內傷先。師傅，攞去救藍小蝶。小蝶，唔好亂喐啊！我用神針同你醫緊傷嘅。藍海平，我死都唔會俾你醫嘅。小蝶，小蝶，你唔好亂喐啊！仲有一個傳中穴洞未打通，如果唔係，你嘅傷就永遠都唔會好翻。嘿！西打之飛。小蝶，你唔好再亂喐啊！如果唔係，我運喺你體內嘅功力就會衝破丹田，爆我兩個大穴嘅。當年兩個細路，我私心起，本來想救你，結果救咗公主，我記不足，亦都做唔到慈父。你呃我要將你廿年嚟嘅心血全部毀滅，我要報仇。你想對付白雲飛？言喐冇啊！小蝶，上去！係咩嘢嚟嘅？係咪武功秘笈？係本山海圖嚟嘅師傅。呃我？你就係為咗呢本秘笈喺上面俾人打落嚟嘅，係咪？唔係啊，唔係啊，師傅。唔係，唔係啊，唔係你嚟到我食咗佢。食啊！食咗之後你就唔使自學嘅。咩事啊？徒弟，你係咪中咗毒啊？唔使驚，走你！徒弟，你點啊？徒弟，點啊？我嘅內功，你想點啊？曹洪，我係你嘅師傅，你啲未學齊我啲武功，你就咁樣對我，使乜你教啊？你應承過同我報仇嘅，幫你報仇？人害你就話要報仇，咁你害我咧，要報仇嘅我第一個做緊你，我唔會幫你殺你仇人嘅，死眼閉！眼骨仔！再唔到我翻去啦，將呢一封血書交俾白雲飛，你快啲去啦！公主，神南海平舊業難清。故遭殺身之禍，未必脫險。神不能保主復國，實在罪該萬死。今日神賤女藍小蝶將對公主不利，公主自當全力以赴。
決不能捨己為他，鑄成大錯。罪臣藍海平絕不。有恩怨，我就去了斷。而家咩武林大會都唔使開，你哋嘅掌門已經死晒。而家九大門派全部隸屬天龍幫，信我者同我讀出嚟。讀出嚟！武林盟主，大聲啲！武林盟主。而家九州府已經歸屬天龍幫嘅地頭，所有鋪頭開翻門做生意，掛起天龍幫嘅旗交會費。如果邊個夠膽唔開門嘅，鋪頭就由天龍幫接收。邊個想做生意嘅，就要插俾天龍幫即係。呢度都唔知捱得幾耐啊！過得一日得一日啦。喂，唔好偷懶啦，快佢啦！啊，睇有冇？仲有好多冇要晒啊！知道啦。可能飛唔知喺邊，仲點解師傅翻括倉山添㗎？喺入邊間鋪頭仲未插俾天龍幫即係。點咗軍部翻括倉山條，我喺度實俾人行。不過冇辦法㗎啦，一個人有兩條心唔係多嘅。走咗一兩人啦，插俾隻旗佢。玉簫先知。曹孔，係咪冇男人咁埋起身啊？你咁掂我咩？當然啦。呢啲係快樂散，俾你試下啦。接我！師傅，你點解喺度㗎？你又點解喺度啊？你唔好理我點解喺度啊！你唔係應該喺括倉山嘅咩？你夠應該喺括倉山咯。我有事啊嘛，我梗係有事啦。括倉山見啊！喂，括倉山見啦！阿哥，曹康，你哋狗公，天龍幫主今日唔使再俾面你夠膽喺武林盟主面前？嘿，武林盟主，殺咗曹！你咁掂我個妹，我而家就做俾你睇，佢中咗自己快樂散。我冇男人同我上床，佢就會死噶啦。曹康！
等啦，估唔到一代高人都要葬身喺呢一度。啱啦，而家物歸原主，呢本嘢還唔到俾白雲飛就還翻俾你，當係陪葬啦。嘅笛聲，曹孔，係你把白雲飛嘅笛聲引我嚟呢度？冇錯。無聊。藍小蝶，呢啲係玉簫先至極樂合歡散。你越發勁，呢樣力法做得越快。林姑娘，春娥，娘親嘅靈位，娘親，我已經同你教訓咗個負心人，帶咗白雲飛。哇，好紅喎你塊面！快走啊！我呢個時候點走得咧？我走咗邊個救你喎？地皮！哇！我殺你！哇！攞命咩？林姑娘，唞唞嚟。學府一定要死嘅，我都話救你咯。你馬君武，我要你救我。林姑娘，你係咁錫冇用㗎。我曾經睇過本書，佢形容過呢家嘢應該點樣做嘅。首先寬衣解帶，跟住
愛撫調情。姑娘，一個孭住25年仇恨嘅神主牌，竟然俾你劈埋一邊。你有血性嘅就跪喺呢個神主牌面前叩頭認錯。好，千祈唔好衝動。你應該開心咯，你要嘅嘢冚唪唥得到晒，連你阿爹都俾你打死埋。凡妃，好啦，咁多年嚟，你喺呢個靈位前發咁多毒誓，都已經實現咗。呢個靈位你唔要噶啦。俾翻你，藍小蝶，而家你阿爹欠你嘅已經還清晒啦，但係我欠佢嘅就呢世都還唔到，全部都係因為你。為咗報答佢養育之恩，3日後喺九州府，我哋決一死戰。藍姑娘，你真係要同佢決鬥？佢而家就好似以前嘅我，你唔使因為同我過咗一晚就企喺我呢一邊。多謝你救翻我，我哋以後就算係冇拖冇欠。咁如果你有咗？唔會嘅，你留喺我身體入面嘅，我會用內力逼翻出嚟。我哋唔會有細路嘅。咁犀利？睇過？咁上陣要求詞語咯。探子回報，3日後白雲飛約見藍小蝶於九州府城外竹鹿台，而時城內百姓紛紛逃難，遠離城府10里之外，就係想避到佢嘅陰波宮。全部都係我意料之內。陰波宮高亢奇貴，就等我用呢個巨鐘嚟禍害你哋。重有陰謀。藍小蝶，冇同白雲飛打，錯咗咩？你哋決鬥嗰陣揞住你哋啊！你聽唔聽到？喂，你帶我去邊啊，衰行！白雲飛，唔好同藍姑娘打啊！龍捲風嚟啦！陰波宮被風吹歪咗喎，藍小蝶，今日係我同你生死之戰，我除咗同你鬥之外，仲要同個天鬥。咁我哋咁多年嘅恩恩怨怨，就喺今日嚟個了斷啦！龍捲風！
還手，係咪因為殺咗你阿爹內疚啊？你真係可憐，你一世都欠人，欠完我同娘親，就欠你師父。還啦，逼半我啊！劉雲飛，下次投胎唔好再俾人救啦，唔係有欠人一世噶，冇嘢以為你欠一世噶。我同你同歸於盡。你兩個陳年舊將，仲雞嚟做咩啊？邊個武功高唔係邊個啱咯？做人要向前睇，成日睇翻轉頭做咩啊？而家淨係我把聲啊！哎呀，話佢冇死！哇，吸唔到，又吸唔到，忍唔住出手啦！哇！係自高無上啊！靚仔咁冇熱鍋啊！咁快啲解決你，再同你哋玩！得啦！我嚟玩！點你完？你係我嘅，你地色好難聽，你大聲啲添啊！師傅，藍小蝶、白雲飛，你哋唔好決鬥啦！南海平仲未死嘅，你死就去死啊！有事啊嘛？過埋嚟！南海平，我哋唔想佢兩個死嘅。即刻放低你啲笛！我知道你5年前為咗救佢兩個其中一個，我哋救咗咁多年，而家我再俾次機會你，嗰2個人入邊只能救一個。到底救邊一個？哇，佢太犀利啦！快啲想辦法啦！我哋兩師徒今日面臨好大嘅考驗，點樣先可以打敗呢個大魔頭咧？南海平，你仲唔等？呢個先啦！等到你啊！阿爹，點啊，師傅？成日兩邊上球，你死啊死！喺呢度啊！徒弟，我欠你嘅錢，唔知有冇機會還翻俾你啊？還唔還錢唔緊要，最緊要個人翻到嚟啊！揮咗你隻手，睇你點打中，發緊夢啊！師傅，衰咗添，我殺晒你哋！仲唔飛出嚟，塞住晒！炮兵！
小蝶，對唔住，阿爹唔知點樣抉擇。25年前，如果你救嘅係我，今時今日你一定會後悔。過去又好，將來又好，我哋唔好諗啦，睇下點樣揾翻白雲飛。你都覺得佢未死？係。揾到白雲飛之後，我同佢一齊嚟揾你。你意思係兩個一齊嫁俾我？你真係咁諗？我以為你係咁諗咋。我哋兩個武功咁高強，如果有乜拗撬打起上嚟，你點應付啊？到時先算。好，咁我哋闊蒼山見。一言為定。打完都仲咁香嘅。喂，師傅啊，帶咗佢落我。唔使諗咁多嘢啦，老處男遲早都會破嘅。嚟，返闊蒼山。係，硬係跟咗嗰邊行，呢邊。師傅啊，而家我哋擔住咁大支旗，睇怕啲馬賊都唔敢嚟搶我哋啲嘢啦喎。徒弟啊，我諗到樣生意，啲人咁中意旗，我哋實開旗鋪賣旗咯。好極啊，尤其是啲門派，而家起落得咁大，一定係成日換旗都得啦。到時陽關大道上點咧？只圍得我哋啲旗，咁我哋咪真係威晒。哇！呢招嚟富貴啊！波浪隨邪惡，相爭武能自主。情仇怨批寶劍，武林浩劫天翻地亂。威嚴地級，震驚武林，迷中步音波共取勝。誓要伸張正義，血海奔波喺眼裏。分邪